一道門嘅喎 OK 喎，仲爽。 ，AAS 喎，就係一道門嘅喎。我分住收費啦，咁。有雞先得㗎。咦，一道門嘅喎。黏個度 OK 啊，我都查咗時間。幫我轉啦，轉唔到喎。唔係我團工轉相反方向先，再兜下搭男人啊嘛。唔係喎，你團工嗰度你唔啱路喎，唔係可以嘅，你喺大眼睛行過去。係啊係啊，好啊。哇！我可以避開填海機啦，係。完美避開啲。我完美咁避開，但係你等要面對佢睇路啦，到時。唔緊要佢講先，驚唔緊要佢講都知咗先打。佢呢種嘢真係，你個人就係咁嘅啦，冇廁所不算，只要是都是錯。唉，無啦啦，佢係無恥不負。係啊，啊呢個成語用得非常之好，啊靚仔風度，不濃溫。唉，同你傾偈真係太好啦！可以背住佢嚟篤佢背脊，太爽啦！都係篤嘅啫。嚇？好多人都係篤嘅啫。篤知咗篤佢。佢淨係得我哋幾個 friend 除咗佢之外咧，淨係得你同我。抵佢啊！咁少 friend，其實新知組都睇佢唔順嘅。翻嚟幾隻啊？樓梯嗰個咧，太大隻啦，咁你 send 俾我嚟鋪啦，咁 send 俾我嚟鋪啦。係喎，你 send 咗俾我啦嘛。下一站是玉海峰。估唔到啊 ！INTJ 情商低過 ISTP 都可以多 friend 過佢一大截。我個 friend 嘅數量係填海機嘅大概4至5倍到啦。我個 friend 好多，我應該同佢有啲分 friend。我應該得閒我都識下，我都一齊儲 friend。但係我班嘅，你應該冇興趣識佢啦。愛人啊，我冇俾啫，冇俾。喂，唔緊要，唔緊要，唔緊要。佢就驚尷尬。嚇？咩？佢個人都驚幾尷尬。啱嘅，佢都係 I 人一個。我發覺見你啲同學咧，見到我都會咁 hello，佢會微笑咁向我 hello。因為我同佢簡直係好外向嘅人。嚇下一站係屯門公路轉車站。 ？WhatsApp 文字不知啊。冇打電話，唔係講俾條友機見到咧，佢就打開嚟都似咗係啊冇錯，佢又會揾我麻煩㗎啦。好靚。就知佢幾中意揾我傾偈㗎啦，知佢幾中意揾我傾偈㗎啦。一陣間咧，你企定先啦，我再影幾張。你而家都企得影睇風景啊？企得幾多？整咗一次㗎。企呢度。哇！影嗰六痕記個樣嘅真係，唔好擺上網呢個，唔好擺上網呢個就，呢個千祈唔好擺上網，唔好擺呢個。
好文字嘅文字電聯啦，我哋。好唔該晒。